最主要係見到有津貼啦，跟住又唔使錢咁啦，咁啊唔報就笨啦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好好喎，呢個答案真嘅喎。頭先啊，喂計唔計佢手臂呢度粗咗幾多？即係呢個 measurement 係唔計嘅。OK，sorry 啊，唔計。係咯，頭先40幾喎，見到你。哇！而家俾大家睇睇先，係43.2，唔知左右手個手握力係咪都會有啲唔同咧？好，擰轉，我哋試另一隻手啊！俾大家睇睇，43.2，距離69都唔係好遠啫。好，嚟咯噃，佢嗰個表情大家剔唔剔到？你信唔信啊？使唔使試多次？我捉過一般男仔出嚟。我哋通過咗69，OK，thank you。你可以話係咪挑戰他周旋，使唔使？哇！睇睇先，手無措。泰臣，我覺得你而家咧，好似嚟咗一個地方咧，都係 humble 啲好。你嘅挑機咧，我 feel 到。唔係輸冇嘢，又唔使輸啲咩嘅，又唔使除衫。試唔試先？如果你2、3幾多？幾多？一樣喎，43.2，43.2。哎呀，你又挑機唔到啦！借啲嘢行出嚟。哇！但係咧，我唔過月拋拋。OK， 好，唔該晒，辛苦晒，多謝晒。好啦，開場啦，其實除渣㗎你，加埋唔夠100嘅男人。50喎，輸俾我哋啊大鑊！冇谷手臂。冇谷，但係又要練喎。係啊。練緊啊35喎，35喎，喂，睇睇，顧下鏡頭呢邊呢邊。望出嚟，唔好谷。40。望出嚟，認真嘅。高嘅。Tyson 呢度唔該。我睇下翻嚟。Okay。